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另一集嘅 Man on Wheels。今集會同大家介紹下點樣調校單車嘅剎掣系統嚟提升制動力，令到你部單車嘅剎掣感覺係同新嘅一樣。一般嚟講咧，就唔使話成日都要調校嘅。我自己本人就中意踩較為長途之前做一次檢查嘅，就唔使話用好多時間嘅，幾分鐘咧就可以搞掂噶啦。其實咧，咁簡單嘅嘢咧，每次束車之前咧就最好檢查一次，就安全啲咯。咁今日就會介紹下我呢一部公路車啦，係用 Shimano 嘅105C 嘅 up 嘅。咁我哋未調校呢個剎掣之前咧，就建議大家檢查下個車轆同埋個車胎，因為呢兩樣嘢咧係可以話係最重要嘅，佢哋係唯一一樣嘢掂住個地下，同埋最常見嘅問題都會出現喺呢兩樣嘢嘅上面。咁首先講下車胎啦，就轉下個轆，睇清楚條胎係冇嗰啲玻璃石仔碎片喺上面殘留喺度。如果有咧，就挑佢出嚟啦。如果唔係，下一次踩咧就分分鐘會令到你爆胎嘅。有啲較為大嘅窿咧，你可以用嗰啲超能膠嚟補。順便睇下條車胎嘅壽命去到點咯。我呢一條車胎係馬牌嘅，就跟埋呢兩個圓形嘅窿嚟顯示條車胎嘅壽命嘅。當呢啲窿咧磨到見唔到嗰陣時咧，就代表你條胎要換啦，係時候。另一個方法睇一條胎咧，就係直望睇下個胎頂個位係咪仲係一個做到一個較為圓嘅曲線。如果佢係個頭咧係平晒咧，睇落去咧，咁都係代表個車胎嘅壽命已經去到差唔多尾啦。亦都要留意車胎側邊嘅外牆，睇下有冇刮花刮爛嘅。我呢一條咧就係好好嘅例子，你見到佢係嗰啲鐵絲網係刮到好似突咗出嚟咁樣嘅。咁如果下一次再行到啲罅隙位啊、爛嘅石路啊，分分鐘咧會爆胎嘅，或者令到吉爆你裏邊條內胎嘅。咁當然要 check 埋條胎夠唔夠氣啦。我咧就每次束車之前咧都會加翻少少氣嘅，因為我係用呢個乳膠內胎嘅，係 keep 唔到啲氣嘅，係一晚分分鐘可以流走10個 PSI 到嘅。OK， 條車鈴咧就當然要 make sure 佢係直噶啦。其實都好難令到佢真係100% 直嘅，有少少唔 perfect 咧係 OK 嘅。不過另一樣嘢要留意就係，如果你個鈴咧唔係平咧，當你個 C 夾壓落去嗰陣時咧，揸實個 brake cam 嗰陣時，佢又會想掙扎咁樣咯，又想開又閂，又開又閂，有少少呢啲感覺，咁就令到你個剎掣能力冇咁好啦。當然睇下你個車轆係咪鎖緊，條軸心係咪扭緊嘅，用隻手搖下個車轆，睇下會唔會鬆鬆地嘅感覺啦。如果係咧，就分分鐘裏邊嗰個盒或者裏邊啲 bearing 咧就要拆開睇下係咩事啦。順便抹一抹條 link 嘅剎掣範圍，用得多咧都有啲比力膠嘅殘留喺上面嘅，攞條毛巾抹乾淨去，咁啊剎掣會更加好嘅。如果你中意踩單車，特別係公路車，就記得訂閱我哋呢一個頻道，仲有撳埋個鐘仔，就唔會錯過下一條片嘅 upload。OK， 而家我哋就正式入正題啦，就點樣調校呢個剎掣嘅。咁第一樣嘢咧就係 feel 下個剎把個手感係夠唔夠，個硬度啱唔啱你自己嘅要求咯。正常嚟講咧，你就唔應該拉個剎把拉到咁深先開始啟動呢個剎掣嘅。個感覺應該係都算硬下嘅。咁有啲人咧就中意較為腍少少啦，就冇咁容易甩死啦。如果個感覺係較為鬆咧，我哋就可以做以下嘅嘢嚟整翻緊條鋼線嘅。咁首先 check 清楚條膠管究竟係咪真係坐啱位咯，睇下係咪成條管插咗入去咯，唔係鬆咗出嚟咁樣咯。然後之後咧就想扭緊呢個 barrel adjuster， 係扭呢個順時針方向扭到最底。然後之後咧鬆翻佢，扭佢4-5下咁樣咯，鬆翻少少。之後咧我哋就可以鬆開呢一個4mm 嘅六角匙頭，鬆到去嗰條鋼線自己會有喐動咯。然後咧我哋就用一隻手揸實兩邊 C cam 壓實佢，令到佢好似拉緊個剎掣咁樣。跟住咧另外嗰隻手咧就可以扯下嗰條鋼線啦。
拉到佢最低啦，然後跟住之後咧就用翻個4mm 嘅六角螺絲頭上翻緊呢粒螺絲。OK， 而家咧個剎把嘅感覺咧應該係會硬實好多嘅感覺。之後咧你就可以去翻呢個 barrel adjuster 就調校你個 C 夾嘅同個車轆嘅距離嘅。扭呢個送時針方向咧就可以令到個 C 夾擘開翻少少啦，逆時針方向咧就將呢個 C 夾更加可以收緊嘅，就更加近呢個車轆嘅。如果你唔中意佢咁硬咁實嘅感覺咧，其實咧你可以去翻頭先嗰個4mm嗰個六角螺絲咧，鬆翻佢啲咁多，等嗰條鋼線喐一喐少少位，跟住之後上翻緊佢，咁樣個就變翻腍少少嘅油。咁講翻個剎把位置啊，有啲人咧擺隻手喺呢個手把嘅下邊嘅方位咧，隻手咧如果唔夠大就好難攞幾隻手指拉到個剎把嘅。咁而家新款嗰啲雙手位咧，而家咧都跟埋呢一粒六角匙可以俾你調校，令到個剎把更加近，就反開呢一塊膠，跟住之後咧就可以擺個六角匙嚟調校嘅。OK， 下一樣嘢咧，我哋就要 make sure 個 C 夾咧係喺正前叉嘅中間位置嘅。咁首先咧就要去呢個前叉嘅後方嚟鬆開呢一個5mm嘅六角螺絲。個目標咧就係令到兩邊嘅迫力皮咧剎掣嗰時咧同一時間係按落個車轆個面層度嘅，真係用對眼就咁睇嘅，就睇下盡量校到佢喺正中間咯。然後之後咧就上翻緊頭先嗰粒5mm嘅螺絲。我呢一款嘅 C 夾咧，佢側邊咧就有粒2mm嘅六角螺絲，可以俾你再更加可以輕微咁樣調校佢嘅。咁樣如果你扭呢個送時針方向咧，就可以收緊另外一邊嗰個 C cam， 可以拉近更加近嗰個車轆嘅。咁下一樣嘢咧，就 make sure 個剎皮咧係喺一個啱嘅位置。如果太低咧，你就會變成同個車轆接觸嘅空間咧變咗少咗，咁樣就會令到你嘅剎車功能減少啦。太高咧，你就會有機會磨到條車胎嘅。所以咧要喺正個中間位。咁我哋用呢個4mm嘅六角匙鬆開，順便抹下個剎皮，睇下裏邊嗰啲坑紋咧有冇啲石仔啊嗰啲嘢攝喺度。然後之後咧就揸實個剎把，之後咧就用隻手慢慢咁樣調校佢呢個位置。OK， 呢個時候咧，你就將個迫力皮 toe in 佢。咁咩叫做 toe in 咧？就你想令到個剎皮嘅前方掂住個車轆先過後面。咁啊好簡單啦，就揾張卡片接一半，然後之後咧就塞張卡片落去個迫力皮嘅後方，大約1/3度啦。校啱晒位之後咧，就可以上翻緊頭先嗰粒4mm嘅六角螺絲。OK， 搞掂完啦。另外嗰一邊一模一樣咁樣做，咁樣做咧就唔單止會令到個剎掣更加好啦，功能同埋咧，如果你個剎掣有嗰啲怪聲咧，好似嗰啲咿聲咁咧 toe in 可以整走嗰啲聲嘅。我哋頭先一樣啦，揸實個剎把之後，跟住之後咧上翻緊粒螺絲，轉下個轆，睇下會唔會磨到。如果磨到個車轆咧，就可以去翻頭先嗰個 barrel adjuster， 扭呢個送時針方向嚟放開少少個 C cap， 唔會磨到噶啦。後面嘅調校方法咧係完全一模一樣嘅，就係咁簡單。希望呢一條短片會幫到大家啦。如果你中意呢一條短片，就記得俾個 like、訂閱同埋分享。今集就講到咁多啦，多謝收睇，下次見。